開心開心，今日嚟開心。開咩箱？嚟啊，開咩箱先？好多個箱。呢個我未見，呢兩個未見過，係咪新嘅咧？唔知。誒，跟住網上原來大家都話唔係嘅。紅綠燈你冇買到啊？冇啊，應該好舊嘅紅綠燈，出面睇下先見特價。小新呢個係咩嚟嘅咧？我哋喺一堆嗱布布裏面咧，突然間走出咗一個小新出嚟，係啊，所以佢要開先啦。竟然喺卜媽度買小新，係啊。買唔到嗱布布我唔睇張卡3.0，我直接唯開，有就係買小新咯。開心啲。呢個，哎呀，我睇到啦，哎呀，你唔好講，你唔好講，咁超人唔好講下粉紅色嘅，喂，粉紅色係咩啊？粉紅色嘅，啊唔係佢阿媽啊嘛？係啊，就咦都幾靚喎靚喎，但係咦呢個係唔同嘅喎。係哎呀，小新嘅小新嘅夢中情人夢中情人，你叫咩名啊？亞子啊，唔係亞子係阿媽，係咪啊？阿子，唔係亞子啊，亞子係阿媽嚟㗎。係好，呢個係幼稚園老師嚟嘅，春田花花幼稚園添，我講咗。做咩擺落嚟？睇住鏡頭。小新讀嗰間係咩幼稚園啊？唔記得咗添嚟啦。你都唔係 fans 嚟嘅，我係 fans 嚟㗎。春日幼稚園啊，春日部。春日部啊，嗰一頂帽嚟嘅，咁我哋安裝埋落去。安埋會點嘅？我想望下。哦，呢兩邊個佈置嚟嘅。哦。好。完成品，好靚。好靚啊！好，下一位。跟下一位幸運兒。下一位。好，嗱，Bobo 可樂呢位仁兄咧，其實佢已經抽咗好多隻嗱一隻 Bobo 可樂啦，一隻啫咩？係啊。但係佢咧心目中咧，你係想要邊隻啊？心目中咧想要呢只啦。好，你最唔想要邊隻咧？最唔想要梗係呢只啦。講出嚟就中㗎哦，啦。講出嚟就中㗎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先。搞錯嚟嘅。係啊。好，今次抽盲盒就係咁㗎啦，唔好睇卡住，直唔好提卡。係唔好睇卡。接開，開心啲。好，直接開。因為揀隻最輕嘅應該係中嘅。咦？有隻耳仔出嚟喎！真係中。隻都有耳仔嘅。呢隻都好。喂，好靚喎。呢隻都好靚呢隻喎。好啲可樂。哇！呢可樂都 OK。哦呢隻都唔錯。啊，呢個都唔錯，OK。都唔錯。冰爽一下。真係唔錯喎。花先，花系列有邊幾種咧 ？OK，其實隻都靚嘅，只要唔好係呢隻，唔好係呢個就好啦。唔好係呢，唔好一，哇死啦！有4隻唔想喎，點解咁樣嘅？喂，咁多喎，好大喎，好熱。啊，只要係嗱 Bobo 就得㗎啦。咁你抽呢只嘛？全部都係。就算唔矜貴啊，全部都係。但你有冇抽過呢只啊？冇喎。咩事咧？喂，呢個波係咩嚟㗎？啊 ！Oh my god！我望到張卡啦。我知係咩啦。花花。好唔開心喎！唔係嗱 Bobo 嚟㗎。指咗嗰隻，唔想要嗰隻。好啊。指咗就中㗎啦。真係指咗就。呢隻叫咩啊？呢隻呢個唔知咩角色喎，但係都幾靚咯，係咪？好唔開心咯！花花。咁呢個真係叫 monster 嘅咩？都係一隻怪獸嚟嘅。呢啲係點係啊裝埋咯。裝埋佢咪咁樣咯。你睇下人哋個花花係咁㗎嘛，我都以為花花係咁。花花係我以為呢個花花添，又變咗咁嘅花花。裝埋去睇下。佢係蒲公英。呢隻諗住抽嗱 Bobo，但係抽咗隻唔知乜嘢嚟，佢係一朵蒲公英，但唔知呢隻係咩嚟。今次到呢一個甜品系列，原來呢個甜品系列都有一堆唔係嗱 Bobo，唔知係咩嚟啦。好啦，我哋又再嚟過啦。哦，我哋又開啦，嘟嘟嘟嘟。今次開呢個係
我揀華夫婦。哦，嗱，夫婦，你想中邊隻咧？哎，我唔講啦，我想中隱藏版。隱藏想中版係邊隻咧？唔講，講咗會出事嘅。哎呀，唔好望到張卡，唔好望到張卡，我哋好似神秘咁。嚟啦！天上有高夫。好唔開心啊！笑緊你喎喺度。乜事啊？一而再，再而三。咁啊，閂咗鋪未啊？閂咗咯喎。刪咗啦，幾屙屎喎係朱古力熱朱古力蛋糕啊！唉，一家大細啊，咩角色都有，繼續努力抽啦！幾有趣啊！呢個魔鬼朱古力蛋糕啊！咁嘅蒲公英，公英。好啦，下次再見。